而家係2038年，唔知幾時，我睇唔到個日期。夜晚嘅幾點啊？我都睇唔到。我而家校咗畫質係最低，同埋唔係校全螢幕。哇，其實佢畫質最低，佢畫質都好似好高喎。我想講吓，呢個係咪我哋啊？談判專家抵達現場。我哋要喐啦！我想講呢隻應該唔係恐哇 ！I can't leave her。Please， 你一定要救我個女啊！你一定要等一陣，你要派仿生人去？仿生人真係點樣假啊？假人啊 ？Why you send a real person？ 尋找艾倫隊長喎，叫佢離我哋嘅女兒遠啲啊！哇，等陣先，喂，等陣先，我完全冇了解過呢隻 game 係點樣玩。Hello， 得啦，屌 AI 機械人 ，Oh my god，really？ 我哋要找艾倫，嗰個垃圾隨時會向屋頂跳落嚟啊！我先唔理啊，我嘅手下隨時都可以行動，就等你落命令啦，咁樣 OK。哦，屌你啊！有冇搞錯啊？等陣先，唔好搞錯住。我發現咧，我個輸入法係咁彈出嚟，所以可能要等我一陣。我搞一搞個輸入法先。OK， 我哋個輸入法搞掂啦。我哋要同佢交談，交談係撳一啊。艾倫隊長，我係向康納啊，係阿邊個派嚟嘅AI 啊？嗰隻嘢聽到任何舉動就會先開槍噶啦，佢已經殺咗我哋呢邊兩個人啦，捉住佢唔難，但係佢哋會企喺呢個露台邊緣嘅。如果佢跌落去嘅話咧，個細路都會冇命。Oh my god！ 異常者名稱、異常者行為。佢之前有冇異常嘅行為啊？呢隻 game 係睇劇情加 QTE， 我需要資訊先可以決定到最佳嘅做法。死啦！仆街，異常者嘅名，知唔知佢個名啊？我想問個 game 會唔會好大聲？最緊要係救呢個女仔啊！所以你最好搞掂嗰個唔知咩人，即刻搞掂佢。成功率48。Oh my god！ 想辦法釐清狀況，想辦法釐清狀況，救出人質先係嘛？等陣先，我哋救咗人質先係嘛？等陣先，我哋要做乜嘢？我想知。等陣先 ，wait， 找出人質，搜尋人質嘅臥室。等陣先，如果我要救人質嘅話，我而家要揾個人質啊！但係個問題係，我點知？叫做 Jump，damn！ 等陣先，我冇得跑嘅。屌你呢個 AI 可唔可以試下跑啊？釐清想法，談判專家要過去了。OK， 我唔搞咁多嘢，要揾情報先嚇。講真㗎，分析一下點樣？呢個係乜嘢啊？率先行動嘅人係抵咩？左建議分析，跟住咧處理資料中死亡。Oh my god！Holy！ 哇，等陣先，佢個手同步中處理資料咩？射擊殘跡喎，唔使急。咩殺手係個肥仔啊？唔使急 ，OK， 真係唔使急嘅。邊度啊？仲有邊度啊？一個兩個，三個呢度啊！穿窿內出血，重建係咩意思啊？重建，按下 AD 重建，重建吓？重建咯，重建吓？我要點樣啊？喂，有冇人教我點樣玩啊？點重建啊？哦，屌！
Oh my god！ 等陣先，重建。等陣先，我哋而家係呢個瞓撚低咗嘅人啊！哇 ！Oh my god！ 哦，等陣先，嗰個人係咩嚟㗎？嗰個就係疑兇係咪？主播有冇 check 過 IQ？Sorry。Oh no！OK， 我哋重建事件，我要撳一下，我要撳住人質目擊槍擊過程。哇 ！Oh my god！ 等先，呢度都仲有咩啊？原警開槍射中異常者。等先，我唔 get 喎，佢瞓咗。跟住咧，重建未完成，點解？我重建咗2樣嘢啦。呢度有咩？哦，仲有呢個要重建。我嘅發現武器，去翻黃色嗰格，重建完成。Tap 離開。OK。哦，咁我哋就揾到嗰個武器啦，係嘛？我要撳住向下嘅呢個標誌係。做出選擇執行正確嘅舉動。2029年美國仿生人法案禁止仿生人用武器。嚇！仆街點算啊？呢個我應該攞定唔攞啊？佢禁止喎。大家覺得攞定唔攞啊？呢個位？等陣先，你哋玩過？你哋玩過嘅話，係咪會劇透啊？照拎，我決定。Hello, you are back. Hello， 阿神。我哋而家決定緊呢個要唔要帶佢，但係佢禁止喎。點算啊？佢禁止我唔係好想拎喎。等陣先，我想講，我一返嚟咧，佢彈咗 game 喎。我係咪唔可以成日撳出去啊？我一撳出去，佢就好似會彈。呢個人做乜嘢？咩事啊？呢個角度，等陣先，我哋再次談判啦。我有冇得 skip 㗎？好似冇得 skip 喎。一少少舉動捉住佢唔難，但係佢企喺呢個露台邊緣，如果佢跌落去嘅話，個女仔都會跌落去。我哋坐下 cheat 啦，既然啱先都睇過，經歷過呢個。Does it matter? I need information to determine the best approach. Best do 停用代碼係乜嘢啊？ Have you tried its deactivation codes? The first thing we tried. First thing we try. Okay. Listen. 最緊要係救嗰個女仔出嚟，所以你最好即刻搞掂嗰個 AI。如果唔係就我搞掂佢。OK。哦，即係揀咩都係一樣㗎啦，嗰個成功率都係48。想辦法釐清情況，用滑鼠互動。咁我哋再去多次啱啱嗰度啦。搜尋人質嘅臥室。所有單位留守原位，談判專家要過去啦。等先，我哋再睇多次呢個啦。我哋快睇啦。射過一次，處理 OK， 重建，點解佢可以就咁就咩嘅？我唔明喎。
啊！等先，呢個重建咗，跟住呢個，呢個咧？啊！呢度發現武器，跟住之後搞掂離開。離開咁，我哋唔好攞槍啦，好冇？我想問隻 game 會唔會好大聲啊？有冇人答到我？哇，其實我想問下咧，會唔會好恐怖㗎？呢隻 game 我有啲驚喎。所有嘅決定都會影響之後嘅劇情走向，冇話邊個答案對錯。點算啊？好驚啊！重複有同志跌低有睇過下，但完全冇劇情。冇咩收集資料中新鮮嘅藍血，點解係藍血嘅？仿生人負傷異常號 PL600。I'm fine。應該唔恐怖的，可以細聲啲。OK， 細聲啲，好。大家等我一陣啊！我哋30啦，我哋睇下25啦，係25睇下得唔得啊？25應該 OK 嘅，有冇好啲啊？係咪好好多啦？應該唔恐怖的，望到好似好恐怖喎！出去外面，我驚佢嚇死我啊！哇！哦，我哋有血㗎，真係。哇 ！No please！ 仿生人係藍色血 ，OK 嘅。應該唔恐怖，快啲啊！哇，佢企到咁咩都唔跌嘅。我個名係康納啊，你叫咩啊？丹尼爾，係佢哋幫我 stay back。我好似冇去到佢個廁所，唔恐怖，你當佢咩變態？我睇唔到不惜代價救出異常者㗎。安撫佢。Not going to hurt you. I just wanna talk. 哇，佢紅色嘅點解？哇！太遲啦！啊！冇晒。哇！等陣先，我好似揀錯嘢，我哋而家要犧牲一條無辜嘅性命。主控權喺我度，已經失去控制喎。就算我死，都要拉住佢陪葬。你聽到未啊？吓？哇！等陣先，好恐怖啊！唔好啊！我有咩可以講啊？同情啊！聽我講，我知道呢個唔係你嘅錯啊！你而家感受到嘅情緒只係軟件嘅錯誤。No， 呢個唔係我嘅錯，我都唔想咁樣噶。我愛人類啊，你知唔知啊？但係對佢哋嚟講，我咩都唔係啊，只係用嚟命令嘅奴隸啊，用嚟叫我做嘢嘅人啊。責備語。艾瑪，你 O 唔 OK 啊？救我啊！我唔想死啊！唔會有人死嘅，只要你保持呢個冷靜，一切都會冇事噶。個聲實在太嘈啦！太嘈啦！快啲叫嗰個直升機離開啊！同意啦，叫佢走啦。佢情況已經控制住，佢會唔會一陣殺咗我㗎？我有啲驚。好，我已經照咗你嘅要求去做啦。吓？我取信有，你要信我啊 ，Daniel。將人質放咗我，確保你會冇事啊。情緒穩定加60。我要所有人都離開。我仲要一架車，我一出咩啊？底特律，犧牲自己咧。Oh my god！ 哇，原來會咁樣啊！哇，等陣先。咁我會唔會死啊？我唔會死噶嘛。等先得啦，屌係咩樣啊？哇！我直接死亡啊會。佢嗌咩啊？嗌咩啊？吓？軟件不穩定喎。
等陣先，我停咗喺度嘅，點解？任務成功。OK。吓，係咪搞掂㗎啦？咁樣呢個已死，一出場即死係咪？吓？係咪咁㗎？呢個係場景流程圖，你可以喺呢度檢閱已經做過嘅選擇、尚待探索嘅路徑，以及已解鎖嘅各種可能性。每遇上一個重大嘅事件嘅分支點，你就可以獲得特別取錄嘅專用點數。由於本遊戲嘅性質，某啲分支點啊，係咪分支點啊？同結局不列入流程圖完成度嘅咩採計範圍係乜嘢啊？講緊啲咩啊？康納犧牲自己保護艾瑪，犧牲自己向前靠近。OK， 咁跟住咧，全球哇，等先，92%係走向直升機，跟住之後向前靠近係有57%，但係犧牲自己係得15% 嘅左右，我就死咗啦，已死完吓，真係完㗎。2038年11月5日，喂，等陣先，佢有啲樣衰啊！啲，我想講佢啲畫面係真係有啲恐怖。我係咪翻山啊？吓？This is the top of the range household assistant. It cooks 10,000 different dishes. Come on, Zoe, let's go. 200 languages and dialects. And handles the kids' home care. Elementary school. Good afternoon. Can I help? Please, we're looking for. 用滑鼠環視周圍，咁睇嚟我而家係呢個機械人啦，係嘛？我而家係機械人啦，我喺間鋪度俾人賣緊啦，係嘛？吓，咁跟住咧，我可以做啲咩啊？佢可以完成所有嘅家務、雜務、油漆、水電、園藝整修，就呢個啦。每到夜晚佢就會一路闖入屋。喂，我要睇咩啊，師兄？請 what？ 咩？我要做咩啊？我係咪？佢係咪望到我啦？就係呢個啦。我嘅預算最高係4000，要佢回復正常運作有啲困難，畢竟受損實在太嚴重。你可唔可以講多次一件事嘅經過？有架車撞到佢，莫名其妙嘅意外。I see。總之而家佢就好似新嘅一樣啦，只差在佢嘅咩？我刪咗我哋嘅記憶，我哋已經冇咗以前嘅記憶啦，冇所謂。你有冇幫佢改名啊？我個女改嘅 AX400 登錄你個名。我叫咩 ？Kara。哦，我係女人，所以 My name is Kara。OK， 我哋而家已經有一個新嘅角色啦。我叫 Kara。Kara 啲 friend。好啦，我知好難。我想講佢低畫質咧，其實都唔係好低畫質嘅啫。我覺得都係好高畫質。佢啲嘢都幾靚喎。個背脊又開始好攰啦，我唔知係咪因為而家我個 mon 咧係鑲咗喺個電腦度啦，即係雖然我坐喺度咧係平視佢，但係我一坐直咧就會高咗少少，跟住我唔知啊，我唔知關唔關事，有啲攰。我呢個 Kara 嘅人物都幾靚女喎。
2038年11月5日朝早9:38。有呢啲係咪就係機械人啊？發光呢啲。咁其實都幾多機械人喎。係啊，羅斯點解要叫羅斯？我到而家都唔明。前往咩話？前往貝利尼顏料店去攞咩啊？去攞847號嘅訂單。多謝你。因為額頭有圈嗰啲，但我見佢哋個身，你睇下佢哋個身，佢哋個背脊同埋隻手臂都會有個圈喎。咁其實呢個世界係勁多呢啲 AI 嘅喎。嚇！如果未來有 AI，大家會唔會好驚啊？我係會好驚嘅。75米，佢會顯示方向嘅。咦，我有得跑咯，係咪啊？Oh my god！我有得跑，你睇下呢度都已經1、2、3、4，係咪5個啊？1、2、3、4、5，係啊，5個加埋我6個啦。等陣先，點解我咁樣？我咁樣衰嘅？我唔係咩嚟嘅咩？其實幾個好多，你睇下6個，勁多。等先，按下以下按鍵使用 GPS。OK。等先，呢個係乜嘢啊 ？Q。我咪又可以視察啲乜嘢？哇！呢個咁似，我有個 friend 好似佢喎，影張相先。Oh my god！喂，等陣先，我唔要咩啊？等。OK， 我已經錄咗啦，所以而家用完 AI 會講 thank you。等先吓？咩話？我前面啊嘛，仲有41米，我想象唔到有 AI 人喺呢個世界上面咯，有啲恐怖真係。就係呢度啦，我哋入去。我哋呢個進度太快了吧？打開，等先，點樣打開啊？shit！撳唔到啊！做咩？我要跟住佢個圖標去喐個滑鼠啊！OK，我而家先知個圖標係咩意思啊 ！Oh my god！Hi， 你好啊，連接添啊！哇 ！Oh my god！等陣先，我隻手瞬間生咗啲屎上隻手度，生咗啲啫喱喺我隻手度，搞咩啊？吓 ？Welcome！ 喂，847號，等陣先，佢都係機械人嚟嘅喎。68.33，唔清確定呢個付款方式，付款吓 ？What？ 望一望隻眼就已經吓俾咗錢㗎啦，拿取 ！Oh my god！What the fuck？ 我想問下，如果到時候真係有咁多 AI 人啦，呢個失業率係咪更加高咧？嚇！我哋人類又可以做啲乜嘢咧？好，我哋離開咗啦，而家我哋要去等先。OK 嘅，去搭公車回家。後面 OK。We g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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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go。呢個公車係咪呢度啊？等先，唔係喎，呢個唔係公車喎，唔係等公車。呢個唔做乜嘢㗎喺度 ？What is this engine come temporary parking？ 即係點啊？即係要叉電啊？企喺度定乜嘢啊？Oh my god！ 啱先有幾個機械人企喺度。呢個問題好值得反思，我哋可以做乞兒，可能真係唔係講笑。我覺得我係準備做乞兒嗰啲嘢講，係咩？所以
各位機械人應該為我哋服務，而唔係取代我哋嘅位置。啱啊，小德轉轉就 Oh my god！ 35% 失業率，有數百萬人，我哋唔通坐喺度咩都唔做 ？Oh shit！ 你想去邊啊？鐵蓋？我唔好意思咯，我聽下啫。喂！Oh my god！ 有冇搞錯？屌你睇下呢個死白工，搶走我份工，我要做啲咩啊？係啊，捉住佢，壓住佢啊！捉住嗰個廢物啊！係啊，俾啲顏色佢，喺度打佢啊！唉，仆街啊！係咯，你而家知咩感覺啊？再嚟啊！你呢個搶人飯碗嘅機械人，係啊，你抵死啊！你走唔甩噶，我哋要踢爆你個屎忽！係啊，打爆佢，做啦！你唔做，do it 吓 ？Enough！ Leave him alone！ 俾呢個仆街要啲教訓。點解我黃色嘅？我想問，如果你破壞佢，即刻開罰單俾你吓？即係打死一個機械人就會罰錢啊？我哋可以，佢之後咧搶咗你份工，再睇下你點。我哋可以做乞兒啊，唔係我睇咗啦，你 sorry。好啦，都離開啦。屌，我路過聽下啫，見到你喺度屌晒鬼。仿生人搶咗我哋嘅工作，係啊，禁用仿生人，我哋仲有屋企要養嗰啲仿生人，搶走晒我哋嘅咩職位。Yeah, the sales。OK， 即係又重複啦。哇，咁大間機械人鋪嘅，到我有陣時咧，而家啲 AI 咧出，即係好似 ChatGPT 咁樣啦，又或者係其他嘢啊。其實好多感覺上都可以代替嗰啲畫啊，係咯，你哋都明啦。咁機械人係人哋嘅資產嘛？哦，都係嘅。Oh my god！ 禁用仿生人，禁用。Oh my god！ 維護勞工權益。哦，sorry， 要入去。OK， 禁用仿生人。唔得啊！睇得太多嗰啲咩 AI。暴亂咩會反打人類，真係有啲驚。老實講，一見到有 AI 嘅時候，你一開始驚，哇，唔通人類嘅未來就會好似呢隻 game 咁樣？點算啊？到時成街都係機械人，仲死嘅係咪我哋咧？跟住我又會諗咧，我哋個世界會唔會好似而家呢啲咁樣？哇，咁靚嗰啲咩浮空嘅列車啊，嗶哩吧啦咁樣，你明唔明我講咩啊？又或者係好似嗰啲刀劍神域啊咁樣之類，我識調。每次做完一個好短嘅都會有得睇㗎。等先，走進公園，仲有啲乜嘢啊？聽街頭藝人表演，前往顏料室。等先，58% 啦，我哋睇呢個藝人表演，前往顏料室。最呢啲100。跟住抗議群眾騷擾都幾多人會去睇。馬庫斯係咪我哋嘅名啊？搭上公車 ，OK， 繼續。2038年11月5日，我哋啱先係11月4啊，係嘛？我唔同嘅 ，sorry， 原來係同一日 ，sorry。哇！呢個荒廢咗嘅嘢 ，Oh my god！ 我哋而家翻到屋企啦，係嘛？以下切換鏡頭試過去找唔識度，唔入嚟啊嘛？你唔入嚟啊？吓？咩事啊？咩事啊？你做咩唔入嚟啊 ？OK， 咦？個女咧？個女唔係喺度咩？你唔喺度2個禮拜，呢度變得好亂啊！你要做家務啦、洗衫啦、煮飯啦，仲有照顧。唉，仆街嗰條友仔去咗邊啊？ Alice， 哦，你喺度啊？呢個係 Alex 啊，你要負責佢做功課、洗沖涼啊嗰啲嘢咯。
係，從而家開始上去整理樓上啦咁樣。哇！佢做咩走咁快啊 ？Alice，按住以下按鍵掃描你嘅環境。其實都幾癲啊！如果一個機械人係做到咁樣都 ，Oh my god！OK，我哋拿取，我哋攞咩啊？攞碟哦！我哋而家就執咗台先啦。1、2、3、4、5、6、7，1、2、3、4、5、6、7。選擇性工作，我哋洗咗啲碗佢先係嘛？使用入掃描啲乜嘢啊？故障有冇搞錯？其實都癲喎！如果你就咁個機械人一掃描就已經睇到佢裡面係壞撚咗嘅話，都黐撚線透視眼喎！你明唔明啊？哇，其實好靚喎，佢真係。OK， 冇洗碗機就自己洗咯，好冇所謂嘅。我哋就係要做呢啲噶啦。啊埋家嘢係咁撳 X-ray 撳，真係喎。啊，唔好意思，原來唔使撳啦。啊 ，Alice 做咩係咁望住我哋啊 ？Alice，TV on。Alice，做咩佢係咪好驚我哋啊？點解我哋做咗啲咩啊？嚇！我哋俾人消除咗記憶喎，跟住我哋又有損害啦。到底係咩事咧？發生咗啲咩事咧？ Alex 係咪嗰個女仔啊？嗰個人質啊 ？Kara，攞個啤酒俾我啊 ！Oh my god！ 啤酒喺邊啊？打開 ！Oh my god！ 就識飲酒。佢老婆咧，我屌，點解佢哋啲眼咧會有啲電電地嘅感覺嘅？嚇！放下，唔方好人，邊個唔方好人啊？呢個？佢個樣啊，係咪佢個樣唔方好人啊？嗱，一瓶啤酒咪拿咗咯，跟住咧執拾垃圾，咁跟住咧我要放去邊啊？我執拾跟，即係我攞住跟住掉呢啲掉嗰啲 ，OK 好啊。哇！你抌撚晒屋企啲嘢咯，師兄啊！真係有咁多垃圾咩？真係有這麼多垃圾嘛？哇！唔撚係啊！我唔喺到1、2個禮拜啫，你使唔使搞到間屋咁亂啊？屌啊！跟住之後我就係下一個機械人話：你哋淨係識當我係工人，屌乜撚嘢都喺我做，都唔當我係人嚇，係咪？但係點解咧？點解佢哋會上一個機械人會產出呢個咁樣嘅情感咧？機械人又係咪真係有呢個情感嘅咧？我又想知啦嚇。收拾垃圾已完成，拿起來。Oh my god！ 哇，佢可以攞到幾重嘅嘢咧？我又想知啦。Q 望 Helmet band 上街，點解要叫上街咧？啊 ！Oh my god！垃圾桶在這裡，垃圾桶在這裡。打開 ，Oh my god！ 我哋成功有第2個啦，緊急任務已完成1夜。好啦，我哋入返屋啦。我哋可唔可以出去揾其他人嘅呢？我想知啦。吓 ？What the fuck man？ 向咩回報？向男主人翁回報啦，做乜嘢啊？整乜嘢啊？咩睇電視咁？跟住咧，唔好擋我啦！哦，sorry，我唔會再咩噶啦。屌你有冇咁撚仆街啊？使唔使啊？機械人話機械人，使唔使咁樣鬧啊？吓？點啊？等陣先，做乜嘢？清理樓下。我未做完書唔上得去啊！咁跟住咧，我仲要做啲乜嘢？打開吸塵機啊！咩啊？向佢匯報。哦，佢食大麻，係嘛？樓下我已經整理得差唔多啦，我而家上樓上去做你應該做嘅嘢，唔好煩我啊！
我哋咁樣嘅，我哋要伸展嘅喎。佢食緊大麻，我想問係咪啊？選擇性工作，我哋清理埋浴室啦，因為又屌撚晒鬼，仆你個街。等陣先，浴室喺邊度？我想問浴室 ，Where is 浴室？我想講咁大間有完全見到浴室喎，浴室喺邊啊？浴室喺上面啊，唔通？清理樓上而家就 Hello Tens of Cup， 佢可唔可以唔好喺度叫啊？叫乜嘢啊？係咁發出啲難聽嘅聲音。Oh my god！ 真他媽難搞，超級難搞啲咩？呢個僆仔淨係識野蠻飯。下一個 ，Oh my god！ 吓？電子書啊！我唔想睇啊，可唔可以放翻低啊？我離開可以 tap 嘅。屌！仲有啲咩？哇，好多嘢喎！等先，整理一下啦，我哋又執下屋。我想問下呢隻 game 呢，一張要玩幾耐？其實我諗住開嚟玩下嘅啫喎，即係試一試。啱先已經叫做輕輕完成咗呢個新手任務啦，係咪啊？我哋完成新手任務之後，我哋要唔要搞掂埋呢個就完啦？定係抗抑鬱藥含有達體朗室？Oh my god！有槍嘅。喂，我想解鎖係乜嘢？我想解鎖了對遊戲進行有利對話或行動。而家我仲係新手教學緊嘅。OK。唔好打開，我驚俾人鬧啊！黐線。屌，黐孖筋，打開咗，你做咩開我啲嘢啊？噼里啪啦。吓？好驚喎！做咩啊？做咩呢個角度嘅？好驚啊！會有嘢彈出嚟噶。佢普通整理一下嘅啫，應該1至10幾分鐘。OK。閱讀，我唔想再閱讀啦，我唔開啟啊，整理啊。唉，我要執嘢。我想講呢，啱先嗰個人個感覺呢，就係好嗰啲撲街嘅感覺咯，你明唔明啊？係咁，佢嗰啲言語行為都，我懷疑個僆仔唔係佢嘅，又或者係佢嘅，但係佢唔愛佢。佢純粹係接手嘅，或者點樣？你知唔知啊？Watch it！ 屌你好撚仆街！我懷疑佢對個僆仔都係咁樣嘅。咁唔怪得知佢喺度講大話啦！佢好 mean 咁，係啊！做咩啊？點解啊？唔怪得知嗰個阿叔話嗰個阿叔咩啊？等先 Q 做乜嘢啊？唔怪得知個阿叔攞翻我哋嗰陣時喺度話咩？到底發生過咩事啊？點解爛成咁樣之類又咩清理記憶啦？我肯定佢打鳩過我哋，唔係講笑。個僆仔可能見到我哋就，哎呀，好可憐我哋係咪？我已經估到晒，老實講已經估到晒啲劇情。我哋真係要做嘢㗎喎，我真係唔想見到個男主人。吓？交唔穩掂，清理浴室已經完成。跟住呢，我哋要做咩啊？整理愛麗絲嘅房間，鋪好床單。OK。哎呀，佢整到好恐怖啊！佢嗰啲動作唔知點解好大咁樣。通風 shift。即係呢隻 game 有機會會同時兩個仔一齊咁係嘛？解鎖咗新嘅嘢，對遊戲有利嘅對話或行動。Oh my god！ 我懷疑到時候要同呢個，男主人。喂，唔好打開啊！我懷疑到時候要同呢個男主人搏鬥係咪啊？吓？佢又有槍，跟住又未搞掂咩？
整理佢嘅房間。做咩？我要開電視嘅咩？我有窗，個窗點未搞？通風 shift 通風，跟住呢個咩？呢個開啟一定要㗎。鋪好床墊，唔好意思咯，又做漏嘢。吓？整理一下先，我哋。卜。搞掂。哎，執好啦。Oh my god, Alice！What are you doing, Alice？ 搞掂，我唔會開㗎個電視。整理好啦，與 Alice 交談。我哋交談一下啦。慘豬呢個小女孩應該好唔開心。哦，唔好意思，我哋冇敲到門。佢做咩咁驚啊？咩事啊？查看 Alice 咩 ？Of course 唔意外啊。中立，我同佢嘅關係啊，呢個係嘛 ？Alice， 我哋跨過佢，跪低。Alice， 我相信我哋從此之前，我哋一定係好朋友，熱情，或者我哋可以再做多次好朋友。你阿爸話係你揀嘅個名 ，Cara。你點揀㗎？同我講下你自己嘅嘢啊！你中意做啲咩？去啲咩地方？最中意食啲咩？呢啲對我嚟講都好有幫助㗎。我唔問佢媽媽你啦，係咪？我阿爸佢媽啊，佢咪會減啊 ？Oh shit！ 啊，冇走啦。咁睇嚟佢阿媽，佢咪鬧我？佢做乜嘢啊？發生咩事啊？佢俾咗條鎖匙我喎。哦 ，Hello Jeff，Hello Little Baby， 喂 ，Hi， 你哋食完嘢未啊？嚇，你食完嘢啦？咁得閒入嚟直播，唔係係咯 ？Merry Christmas，Merry Christmas。你咪飲醉酒啊？你哋飲醉酒啊？嚇？係咪？哦，佢話俾我知佢媽啊，佢媽係咪過咗身啊？哇，4葉草喎，應該佢媽俾㗎啦嘛？佢媽俾嘅遺產嚇，呢個佢哋嚟㗎？點解張相咁樣嘅？嚇？哇，佢笑喎！個機械人點解會笑嘅咧？我 expect 機械人係冇笑容。等陣先 ，Oh my god！ 佢爸打佢啊，係咪啊？吓？我呢個佢老豆啦。哦，綠色衫係個阿妹，然後等陣先。喂，等陣先，好恐怖啊！好恐怖啊！好恐怖啊 ！Oh my god！ 好恐怖啊！喂，等陣先，快啲刪咗佢，唔該。我好驚個男主人過嚟啊！影張相俾個同事睇下我玩緊隻 game 先。做咩唔嚟？我約咗人啊，一早約咗人噶啦。喂，真係好恐怖喎！屌都話，我見到啲嘢，呢個係乜嘢？蠟筆吓？跟住咧查看，而家可以睇 Alex 嘅房間。我睇緊啲咩啊？等先，衣櫃睇唔睇得㗎？佢會唔會匿喺入面？等先，即係而家保守估計呢個男主人咧就係家暴嘅，跟住係咪斬咗佢媽隻手？我冇睇錯啊！佢咪斬撚咗佢媽隻手啊？喂，有啲恐怖喎！我可唔可以唔玩啊？你覺得可唔可以開燈啊？屌！喂，好恐怖啊 ！What are you doing？ 我淨係玩緊啊！你玩緊啊？我知你諗緊啲咩啊？屌，你食完大麻？
你覺得你老豆係廢物啊嘛？係咪啊？係一個冇用嘅廢物啊嘛，揾唔到工，冇辦法照顧屋企啊嘛。你唔覺得我好努力要將所有嘢做得好好噶啦咩？但係唔理我點樣努力，都總有人衝出嚟咩啊破壞我嘅一切。我知道你點睇我噶，你唔中意我，你好憎我係咪啊？係咪啊？講啊！講你憎我啊！你個仆街！哦爹，我喺度做緊啲咩啊？I'm sorry, baby, I'm sorry。你知道我好愛你啊，係咪啊？你知道我愛你，你知你愛我，你知你愛我。我想知個機械人會唔會撈到咧？正常應該會撈到咩情況啊嘛？哇！等陣先。等下，我哋好似今次完成咗好多嘢喎。吓？睇下先，全球數據。我哋有好有數據喎，即係如果我有 friend 玩嘅，我係睇到佢哋玩緊啲咩係咪啊？清理一樓，清理一樓好似好多嘢冇睇喎，洗碗啦，打擾佢啦，倒垃圾，請示上樓，跟住之後100%，跟住見到窗呢個86%，即係。發現下圖嘅路線，即係其他都100%，即係都啱噶啦。喺前面啫，前面冇清得好清楚。我哋繼續，我想問下，咁樣係咪就已經一張噶啦？2038年11月5日，即係我哋又多咗一日啦。朝早10點。警報解除，歡迎翻嚟啊，馬庫斯。我想問下，點解又轉翻呢個人嘅咧？放低咗呢盒顏料啦。呢個係我哋屋企。我想知機械人會唔會有自己嘅屋企咧？而家呢個係咪佢自己嘅屋企咧？照顧卡爾，去樓上叫醒卡爾。Yes 咩啊 ？Oh my god！ 即係我哋有個僆仔照。哇！等先。佢呢個叫咩啊？呢個燈係咩事啊？點解佢兩隻腳係魚尾嘅？咩料啊？講你知你愛我，講你知你愛我。Oh my god！呢個係咩啊？羊雀 OK。呢個咧？哇！呢個咩嚟㗎？OK，我完全睇唔明。算啦，唔睇。Oh my god！ 佢屋企，我呢個係咪唔係劍龍喎？呢個劍魚係咪劍魚啊？拉開窗簾 ，yes。拉開窗簾，我哋拉開。Oh my god！ 呢個係卡爾。等下先，我 expect 係一個小朋友咯。早晨啊，卡爾，早晨。而家係10點啦。天氣局好多雲，氣溫你濕度80%，可能中午有陣雨。聽講今日好適合瞓喺張床度。屌你啊，瞓喺張床度啦！你日日都瞓喺張床度噶啦。注射卡爾嘅藥物。呢個就係你同我嘅唔同啊，咪啊馬庫斯，你永遠都唔會唔記得任何嘢嘅。佢要食藥喎，佢係病咗㗎。請伸你隻手出嚟啦，卡爾。卡爾。Thank you。佢個機械人嗰啲語氣都幾 Q 啊！我啱啱先擘大眼，但係就已經覺得好辛苦啦。注射，人類真係好脆弱嘅機器。2、3下就壞，梗係啦會老。必須嘥咁多。咩啊？浪費咁多嘢先活到，我先生存到，搞咁多嘢先生存到。你件衫咩事啊？冇事，即係喺條街度遇到啲抗議人士啫。卡爾，真係一班白痴啊！佢哋以為用暴力對付幾個 AI 就可以阻止呢一切嘅發展咩？佢哋冇傷到你係嘛？Oh no， 冇事，佢哋只係將我推嚟推去啫。卡爾，我冇事。OK。我而家帶你去浴室。我想講呢個人望落好惡啊！
點解佢咁多紋身嘅？你睇下即刻幾惡，佢望落係啲好霸氣嘅人咯，但係佢而家病咗，就好似有啲可惜。呢個刻板印象，哈哈。唉，我撳到好攰啊！哇，佢坐輪椅喎，即係佢係有啲咩問題？佢隻腳癱瘓咗定咩啊？吓？哇！喂，好恐怖啊，師兄，嗰隻貓，我可唔可以撳實㗎？呢個可以撳實㗎，撲街！我係咁撳乜鬼啊？嘥晒我啲力氣。唉，坐低啦，卡爾。唉，呢等先，佢個輪椅，佢專登兜個圈啊！卡爾已起床，帶卡爾去餐桌，因為有啲咩特別撞車啦！我哋而家可以推佢出場，睇下先，佢個動作有啲好笑。我冇睇到佢講咩添，我仲未決定好啊，一陣諗下啦。仲有啲咩啊？仲有啲咩啊？就係平時啲粉絲寄俾你嘅信咯，你睇咗未啊？等先。哎呀，等陣先，玩到我出唔到去啊！你澳有冇啲咩消息啊？I can call him if you like. No. OK， 我哋咁樣出去啊！我哋咁樣出去，冇辦法。等先。我哋要去邊？我哋要去餐桌，呢度唔係餐桌。呢個唔係餐桌，等先，我想睇睇餐桌喺邊啊？去餐桌你都要話俾我知個餐桌喺邊先得㗎。Where is 餐桌啊？清餐桌，如果你唔介意嘅話，我會想喺中午之前食到早餐。呢個係咪餐桌啊？呢個唔係餐桌，呢個觀景台。我點知餐桌喺邊啊？你又唔同我講，我要落樓啊！我哋倒佢落去咪得咯。佢個樣，睇下先。佢個樣，佢係一個係咪啲有錢人啊？殘疾有錢人係咪？我正想講佢唔眨眼咧，佢就斬俾我睇，一掉佢落去咪得咯。吓？一定坐到啦係嘛？個馬庫斯，你咪唔記得咗個嘢喺邊啊？得啦，我知啦，呢度咯。咁樣裝上去。我要落去嘅。哇，咁撚快嘅！等先有啲快喎佢。喂，你慢少少，我隻腳冇你隻腳咁快啊！我推返佢唔該，推。講你知你愛我，講你知你愛我。佢啲門都幾方便。I'm starving。早餐已經準備好㗎啦，呢個蛋啊。You're welcome。OK， 我哋已經成功到步啦。卡爾。唉，送上早餐。早餐喺邊啊？早餐呢度早餐啊，呢度廚房。你嘅卡爾早餐拿取，哇！仲要專登擺埋喺呢啲嘢度啊！哎呀，咁精緻啊！呢隻 game 有3條故事線，時間線係同步，你可以慢慢玩。nice， 即係我而家兩個機械人，啱先個機械人同呢個機械人都係同步啦，嗰個時間係嘛？所以我冇留意啊，其實我冇留意。乜嘢？我見到啲咩啊？黐線！ Oh my god！ 服務都幾靚喎。唔得啦！哇屌！佢早餐得個咁少嘢 ，Teletubby，佢會講 Teletubby 啊 ，Teletubby 啊，我冇聽錯。咩嚟㗎？咩乜啊？咩啊？我食早餐嘅時候，你就揾其他嘢做啦，好唔好啊？Oh sure。Okay, girl。
哇！個電視咁樣嘅，早餐已送上，照顧佢。然後我可以做啲乜嘢咧？找啲嘢做下。啊！我已經揾到啦。OK， 閱讀，我唔想閱讀喎，屌好撚悶啊！閱乜鬼讀啊？一男一女同警察嗰個。OK， 下棋咯，只下棋咯，做下。即係啱先個警察啊？吓？我自己同自己捉棋有啲咩好玩？吓？佢食完早餐啊？想捉場棋啊嘛？嗯，好啊。快棋。好啊，就快棋。獲勝一咩啊？睇唔到啊！屌。獲勝，我撳咗獲勝啊！我係咪獲勝啊？所謂嘅要同機械人鬥智係唔容易嘅。抱歉。Oh, apologies. You did the right thing. 我寧願冇面都唔要俾人同情啊。OK， 以後總有一日我冇辦法再繼續照顧你嘅，你必須保護自己，你一定要保護自己，並做出決定自己究竟係邊個，又或者係想成為啲點樣嘅人。呢個世界並唔中意與眾不同嘅人，唔好要人哋話俾你知你應該成為啲乜嘢人。OK， 我哋去工作室啦。佢突然間講啲咁深奧嘅嘢嘅，吓？哇！等陣先，我有啲震驚。佢個工作室咁大嘅，都要自動開簾嘅喎。哇 ！What？Oh my god！ 全 game 唯一好人，講真㗎。佢啊，你睇下上次進行到點啊！哇！等陣先，佢個簾後面全部都係畫。揭開，我點揭開啊？哦，sorry， 原來又係我要做嘅嘢。唔好意思啊，我只係一個普通人扮演緊機械人啊！呢個機械人唔係好有用。佢畫緊自己啊！我想問係咪啊？清理工作室，屌點解我每次做親啲嘢都係清理呢樣清理嗰樣嘅，好攰啊！可以唔清理啊？全 game 唯一好人唔係啊嘛？不過咧，我都幾好奇到底呢隻 game 之後會發展成點樣？即係而家我哋目前已知嗰個阿爸係一個仆街仔啦，斬撚咗佢阿媽隻手啦，係啦。咁到底佢之前對我哋呢個 Kara 做咗啲乜嘢嘅事咧？既然佢講到損傷咁大，又講到好似講大話咁樣，都知有啲警棍㗎啦。嗰個男人，我真係好想知道發生咩事，到底發生了什麼事？我想問下，到時候啊，唔好問啦，呢個我慢慢睇，你哋唔好答我。有啲咩關於劇透嘅問題，你哋都唔好答我。哦，原來新顏料就係幫佢拎嘅。Oh my god！ 佢仲要幫手整呢啲顏料，好攰啊！聽到。我哋而家幾點啊？Oh my god！ 而家都4點幾咯。我覺得我真係玩到差唔多，我哋玩多少少就咩啦？咩唔係阿媽嚟啊？係佢上一轉自己嚟。吓，講真㗎？吓，唔係阿媽咩？自己嚟，所以我哋斷咗隻手，所以佢先話俾車撞。So， 你有啲咩感想啊，馬庫斯？喜歡。幾奧妙啊！有種我冇辦法解釋清楚嘅嘢。I guess I like it。
事實上，我已經冇任何嘢想表達啦。每過一日，我就離最後嘅終點更加近。我只係一個淨係識捉住畫筆唔放嘅老人家卡爾。唉，卡爾，唉，我嘅事已經講夠啦，就睇下你有冇呢方面嘅才華啦，即係叫我哋畫畫。You can try，畫啲嘢咯，隨便畫啲嘢。畫，我要畫咩啊 ？Anything you want。OK， 好啦，我哋試下畫畫啦。我哋要畫啲咩啊？哇！佢俾咗成堆屎咁嘅顏色我哋。Oh my god！畫咩咧？我哋找一個作畫嘅對象。畫雕像，畫桌子。我哋畫雕像啦。吓？Oh my god！佢都幾快手喎。佢係咪皺緊眉頭啊 ？Oh my god！ 等陣先，點解我畫唔到啊？我畫到嚇死我！我以為我有爛 game 啊！你知唔知啊？佢望住我哋啊！哇！等陣先，喂，等陣先，有啲黐線啊！如實複製出現實，但係畫畫唔係只係要複製現實嘅世界就得，仲要加入自己嘅咩詮釋同咩呈現出你睇到嘅世界。我唔覺得我做到。多謝 I am Lucas 嘅 follow 107，多謝你。我睇唔到佢講咩添。哎呀，唔係阿媽，呢個真係有啲驚。唉，唯有做一樣嘢，將你嘅眼睛閉上。聽我講啦，好，我閂咗我隻眼。我關閉我嘅眼睛，想像某種唔存在嘅嘢，你從未見過嘅嘢，而家集中精神，仔細咁樣體會嗰樣嘢俾你嘅感覺，等你嘅手喺你嘅畫布上面隨意喐動，仿生人性認同，我係人性啦，人性。我哋要安嗰個係咪安息啊？適合個息啊嘛。但係點解因為個靚妹好中意我哋同埋佢阿媽，所以就擺埋喺同一盒，所以佢就畫啲係咯，所以個阿妹就畫啲咁樣嘅嘢係嘛。Oh my god！我哋點解個嘢係咁出現黃色嘅？係咪代表我哋工作中啊，定係思考中啊？我想問吓？喂，等陣先，你個顏料真係冇乜嘢噶喎。哦，佢搞掂啦，但係佢合埋緊眼。Oh my god！ 喂，等陣先，安息，然後畫佢好似有啲怪怪地噶。Oh my god！ 哇 ！Oh my god！ 呢個邊個啊？呢個咁似，多謝月亮性戰鬥士嘅 follow。利奧，喂，佢咁似嗰個叫咩啊？我咁啱喺附近啊，所以就想過嚟睇下。好耐冇見啦，係咪啊？有啲咩事啊？你點啊？喂，佢咪想殺咗佢啊？佢咪想偷嘢啊？好驚啊！我需要啲錢啊！你哋又嚟？喂，佢有啲似嗰個叫咩啊？讀咩啊？就係用咗你都知啦。你俾我啲錢係咯，你又開始食咩啦係嘛？我發誓我冇。有啲咩分別啊？我就係需要一啲錢啫嘛。佢好似讀嗰個叫咩啊？製藥嗰個你知唔知叫咩啊？嗰個僆仔啊！係咯，我知啊，但係知咩事啊？你寧願照顧呢個塑膠公仔，都唔願意照顧自己嘅親生仔啊嘛，係咪啊？你話老豆佢對我咩啊？有啲咩我冇嘅嘢，比較乖啊，唔似我咯，係咪啊？但我話俾你知啊，呢樣嘢唔係你個仔啊，呢樣嘢只係一個機械人嚟嘅啫，即係一個 AI 嘅啫。夠啊！Breaking 唔記得佢叫。你根本就唔愛任何人，你從來都唔愛我老豆。點解唔俾錢你就話愛你？你講晒啦，你講晒。哇咁樣嘅，
屌有個咁嘅仔，遲早心臟病到死，老實講。吓？真係心臟病。因為我哋又完咗一張啦，我哋係畫家今次。我哋點數總共加1000幾。我哋睇下全球數據啦又。喂，呢度有第二項喎，係咪另外一邊啊？我哋應該冇睇啦。跟住注意到佢嘅破衣服，我冇注意到喎。哦，佢注意到我哋破衣服，OK， 67%，揾啲嘢做下棋係27%，獲勝係7%，哦，即係可以揀嘅，啱先，OK， 獲勝落敗平手，大家嘅工作室或出行時所見，複製卡爾嘅畫作，我完全睇唔到可以複製佢嘅畫作咯。跟住複製雕像，畫出跟住身份，我哋揀咗人性，跟住呢個係咩？安慰吓，安慰佢啱先打安息嘅，我想講勁撚戇鳩咯。利奧衝入嚟要錢，好啦，我哋暫時玩住咁多先啦，話2038年。咦，好似係真係時間線差唔多，夜晚11:21。哇，好恐怖啊！呢個有邊個啊？等陣先 ，RK88。唔好啦，我哋下次再玩。未存，咁我點儲存啊？我點儲存啊？我想知道點儲存啊？未儲存嘅將會消失，咁你都要教我點樣儲存先得啊？儲存最佳拍圖點儲存啊？佢自動 save 嘅咩？但係佢話我唔儲存會咩喎？係咪真係自動 save 噶？呢個邊個啊？我想問，唔係新人啊？我呢度冇一個係機械人嚟噶。呢個，等陣先，我哋係咪重新啊？我哋重新咗啊？重新啦！等先，我想知點樣 save 啊？操作方法，算啦，唔好搞呢個，唔知噏乜都，算啦。未咩就未咩啦，算啦，由佢啦。好啦，我哋收台啦，我哋今日全新特別啊，唔理啦。我哋收台啦，我哋今日玩咗個零鐘，你玩咗個零鐘，跟住我要休息啦，因為而家都4點半啦，因為我又未卸妝未成咧，等陣先唔記得刪咗個 cam 先，因為我又未卸妝又未成。所以今日就咁先啦，我哋暫時試玩咗少少，我覺得都幾好玩，係我會想玩嘅 game 咯，即係睇下劇情，又唔係好恐怖咁樣。因為我記得之前玩嗰幾隻好似都係有少少恐怖，唔知點解。好啦，我哋今日就咁啦，好冇？就這樣子，講拜拜啦，大家，講拜拜。